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I。今次我哋去到泰國嘅曼谷同埋芭提雅，第一站就嚟到牛奶小子，飲返杯奶先。除咗飲奶之外，梗係要食埋甜品啦。本來就甜嘅麵包粒，再搽埋一堆好甜嘅醬，血糖指數噏噏噏，又係甜到漏嘅雪糕，加泰奶醬，加麵包嘅組合，一場嚟到都係要買返幾支酒嘅。食完甜品，梗係要食返主食啦。呢間嘢全部都係鐵板上嘅，偏鹹，除咗食物一般般之外，冇其他啦。哈！見到好多人圍住，行咗去望下，唔識，哼。阿媽話一定要安排個 SPA 嘅環節俾佢。所以一早就訂咗，費事煩啊嘛！一入到去掃返個預約曲，填返個表，之後就食小食，跟住就上房啦。消費算係貴嘅，但係服務好都值啦。最後仲有個芒果糯米飯，留 comment 仲送醬仔添。泰國必買黃油小熊，耶！去食高空自助餐，出發之前就喺 Trip.com book 咗，上到去換飛之後，跟住工作人員嘅指示搭 lift 上去就 OK 啦。首先上咗去觀光層嘅位置，影下相都唔錯，門票仲包咗上83樓屋頂酒吧嘅一杯飲品。嚟到今次食自助餐嘅位置，望住呢個 view 食飯都唔係話唔超啊！81層室外用餐時長大約300分鐘，但係留意返，只係室外可以食到咁長時間嘅啫。睇景還睇景，睇下有咩食都好重要。最鍾意食甜品嘅我，隻腳好自然就會行出去睇甜品先。蒸點，各種唔知咩嘅熱盤、粉麵、披薩，都係唔知咩嚟。刺身壽司、湯類、燒肉、扁皮鴨、豬手等等，食物睇落唔算好多，但一定夠食。不過最特別係一坐低，店員就會拎個餐牌過嚟，冇得拎嘅靚靚嘢食，都係相對之下比較高級嘅食物。鵝肝、龍蝦仔。好濃郁嘅龍蝦湯啊！羊扒、牛扒，望住呢個景食飯都已經值晒啦。本來坐室外諗住阿媽今鋪一定嘈，但係我抱住一個我就係要個景靚啊，你吹咩？哈嘅態度。雖然個景真係好靚，但係一開始日落，啲風就開始大到發發聲，吹到個頭都痛。第一次感受到泰國都會有凍嘅感覺，個夜景都幾正㗎。食飽飽上到83樓，行一層樓梯上到84樓。嘟嘟，會旋轉嘅一層啊！但係我真係覺得好似監獄或者動物園個籠裏邊咁。真係超鍾意食呢個罐罐，呢間碧絲勁齊款喎。嚟到曼谷當代藝術博物館，可以參考下個票價。入面嘅展品都係圍繞住泰國本土嘅文化同藝術。用入場券去入面間餐廳食嘢，仲有折扣優惠。耶！又食自助餐啦，揀咗大家都唔陌生嘅 Keppa， 一埋到位就有塊鵝肝同埋牛扒等緊我，生蠔、刺身通通都好新鮮。Oh my god！ 啲油脂多到準備要湧出嚟啊！魚子醬，一啖幸福。大家見到呢塊牌可以直接嗌要食啲咩，之後返埋位等食就得啦。
佢啲甜品真係好好食。轉眼間又嚟到曼谷機場等車去芭提雅。由曼谷機場去到芭提雅用咗接近2個鐘嘅車程嚟到酒店。依間酒店行多幾步就會去到芭提雅好出名嘅其中一個商場 Terminal 21，所以都算係幾方便㗎。不過真係超唔中意間房要經過個浴室先入到去個廁所，究竟係邊個諗出嚟㗎？最中意就係呢間酒店可以行到過去商場。第一餐揀咗去食船麵，食物就一般般啦，睇少咗佢嘅辣度，真係太辣啦！即刻要買返杯雪糕食，無所事事瞓喺度發呆先叫做生活㗎嘛。嚟到芭提雅一定要食海鮮啦，喺啲鋪頭揀完想食嘅海鮮，跟住去揾附近有啲拎住餐牌嘅人，佢就會帶你去佢哋嘅餐廳。新鮮嘅海鮮其實都唔算好多間，冰鮮同三晚海鮮嘅店鋪大約都係一半半。入到鋪頭，店員會逐樣問你要點樣整。蒜蓉炒瀨尿蝦，勁厚肉啊隻大尿蝦。點可以少得生蠔呢？但係唔係好夠膽食晒，始終咁熱嘅天氣，所以揀咗蒜蓉焗都係勁 juicy。薑蔥炒蟹呢個花螺真係不得了，普通用水烚熟，肉質都勁彈牙。用燒烤整嘅蝦，好大隻，肉質彈牙鮮嫩，最重要係有冷氣啊！出發去又熱又曬嘅觀光行程啦。其實換完飛都唔知點行，反正就一直向前行，有彎就轉啦。見到呢塊牌就啱啦。參觀係一定要跟個 tour 嘅，買飛嘅時候工作人員會幫你定埋跟邊個語言嘅 tour，跟住行就可以啦。要落一條長樓梯，跟住攞返個頭盔，佢嘅安全作用真係完全唔太覺得有嘅，淨係知戴完之後熱到爆啊！之後又停低講咗一輪嘢，出發啦！先去睇下啲手工製作品。呢個真理子出名嘅位係全部都係佢哋人手雕刻出嚟嘅，成個寺廟都係由木砌出嚟，好似成班地盤工人去觀察工地咁啊！不過呢個寺廟由佢哋動工以嚟都係處於施工嘅狀態，冇真正會完工嘅 deadline。因為佢隔籬就係個海，全木結構受到海風或者海水侵蝕，木材一直會老化，所以會維持喺一個永久性嘅維修狀態。為咗保障佢哋唔會瀨嘢，遊客參觀就要戴返個頭盔啦。繼續跟住團友行，我自認入嚟真係想影下相，到此一遊，所以係完全冇聽過佢講咩嘅。Sorry， 係真嘅，的確好靚，好宏偉嘅建築。傳說中嘅打卡位係隔籬個窗，但係隔籬太多人排隊，我選擇放棄。哎呀，都係差唔多啦，後邊都係一個一望無際嘅大海啫。最後入到去已經同大隊分開咗啦，導遊繼續喺好遠嗰度慢慢講解。熱到嘔，影完相即走，拜拜啦真理子。有咩舒服得過喺車上面睇沙灘？出面成33度，真係企定定喺度都滴晒汗，都係嘆冷氣比較適合我。揀咗間望住沙灘日落嘅泰菜做晚餐，一間睇景嘅餐廳，食物就唔好抱太大嘅期望啦，全部都係普普通通。但係佢望住對面呢個景，真係靚到揼一聲啊！上咗去酒店嘅泳池望下。無所事事咁望住呢個畫面，都真係幾 chill 噶噃。又去做 spa 咯，都係揀咗曼谷做過嘅呢間，佢就喺酒店隔籬，勁方便。完咗照舊有芒果糯米飯食 comment 完之後仲有得送個象仔嘅掛飾。呢間 on the table 真係幾推薦，有西餐、日本菜等等。呢個超濃郁嘅黑松露味真係勁 creamy， 牛肉飯都好好味，呢個沙律卷都好正。又係一間網紅餐廳，都係嗰句打卡嘅嘢，要求唔好咁高，淨係望住呢個日落嘅景都已經夠啦。食物呢家嘢呢，配角嚟嘅啫，其實真係好晒，一秒變黑得咗。
靜靜地望住呢個景，真係一種享受啊！都係嗰句，食物真係好普通。大家如果想嚟嘅話，就記住最好都係預約咗先啦，唔係就冇靚位㗎啦。唔知咩日子要放煙花呢？一人一火鍋又幾抵食㗎喎！先喺門口揀咗餐，某啲肉類同埋小食係要 QR code 落單嘅，但係講真，回轉上面同埋出面啲壽司選擇都已經夠食啦，有調味嘅肉好食好多啊！DIY 刨冰機。係飛天小女警啊 ！Terminal 21後面條路行去沙灘方向，又係一個睇日落好靚嘅地方。今次去芭提雅最令我念念不忘嘅，一定係每晚都睇到日落啊！每日望住變色嘅畫面。真係好有洗滌心靈嘅感覺。一啲購物嘅分享，喺泰國買嘅 mask 真係勁平，最平嗰款都係2蚊塊，保濕度都幾高。望住呢個價錢，完全把持唔住啊！呢支防曬又幾好用，最中意就係一啲搽完上身冇黐粒粒嘅感覺。呢支保濕噴霧噴出嚟嘅水好細，噴完都唔會整花個妝，一堆平靚正嘅化妝品。呢盒粉見到好多人推薦。但用完發現泰國天氣用係 OK 嘅，但係一返到香港用，好似浮絲咁啊，浮晒出嚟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住撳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撳埋鐘仔，有新片就即刻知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Goodbye。